係啊。哎，好正啊！大家一齊食飯啊！甜甜酸酸啊，肉又多啊！有啊，未俾你喎。好正。哇！跌晒好多落地啊！落大雨。有雞啊！真係走地雞啊！想揀邊隻走地雞？嚇，隨時有一隻啊！揀我呢位師傅佢話要揾走地雞喎，哇幾多？嗰隻幾三哇！嗰樣要3萬，最都係肥雞嚟㗎。哇！打交佢啦！嗱，陣間嗰隻咧，嗰隻肥啊！哦，走地雞啊！最都肥絲大隻，打交去追住佢啊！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係芒果添嗰度。哇！呢啲真係農村啊，有好多龍眼啊！呢個好呢隻菠蘿，呢啲啊真正沙田柚啊！哇，大過我手掌啊！呢啲沙田柚正，用呢啲河水去淋灌菜啦。哦，真係，哇！呢隻菠蘿，係啊，真係有我手掌咁大，咁樣俾大家睇。哦，真係呢啲農村生活，我好中意。啊，用擔挑擔水。表姐啊，教壞阿表姐教壞我哋喺度偷食黃皮啊！嚟！佢拆裝教務俾我而家。跳高啊！我嚟啦！阿仔跳啦！再嚟個啊！阿仔跌咗落坑渠。大千幾粒都咁大。大粒啊！我影咗紅多多啊！紅多多啊！係喎，呢幾粒。咪影埋人跳高啊！你嚟。點啊？呢邊都唔夠高，真係。唔失禮，你會俾人擺上 YouTube 啫嘛？哎，睇下呢個人點樣？個姿勢好似好靚。唔得。掹啲茄得，你做咩掹嗰隻？你掹個茄就得啦，掹到個茄切落嚟得啦。你抌去阿眉嗰個籮度先啦。嚟啦，唔好咁孤寒啦，請我食啦。你最後尾佢都係攞走喎。喂，快手咧喂！冇結，唔好嘅。揾個蝦嚟，好咁死嘅。係咪真係得㗎，師傅？你專唔專業㗎？啊，係啦。嚟啊！你呢位師傅，你過去嗰度，佢掹落嚟，你摘。啊，智慧喎！呢啲就係智慧喎。扮嘅咋？誒，你掹住佢哋摘。你上面想粒？斷粒計嘅，唔係斷丫計嘅。等我嚟。哇！哎呀，葉都要啊！葉咁樣有枝有葉啊嘛。哇！你睇呢啲真係未熟㗎啦，青 B B 唔好。係咪？哇！真係好喎，好甜啊！真係好甜。可以冇咁甜喎。啊！好耐冇聽過呢啲聲啊！大家呢啲真正嘅鵝啊，走地鵝。哇！你哋好嘈啊！你哋，你會唔會攻擊我㗎？佢哋行得好快啊！哇！呢度仲有好多荔枝啊！隻鵝好似想攻擊我咁樣嘅，點解我行去邊去？啊！呢度好多荔枝啊！好嘈啊！
呢度仲有好多荔枝啊，原來。我話你點解帶住四隻嗰啲啊？佢好似跟住我行咁樣啊！你睇佢。啊！啲荔枝。老婆，你做乜帶住四隻嗰啲啊？四隻鵝。係啊。想食嘢啊！有人餵佢啊！知唔知係咩嚟嘅？呢棵係釋迦，真正嘅釋迦。呢棵樹咧係好矮嘅。呢棵樹矮到咧，哇！而家幾多？我而家係踎喺度嘅咋。你咪話佢有種咩？打咗種啦咩？有。唔係，我話你啊，你話嗰個百幾蚊買嗰個啊4粒啊！係咯，你點解唔攞翻去種啊？3年就變成咁嘅樣嚇？落地先好生。係啊，如果種哇！唔係好多粒啊！哇！哎呀！未啊！哇！哇！幾大粒釋迦！好多粒喎！如果有得食就好啦，而家我要捐翻出嚟。你喺個盆嗰度攞個種啊，種喺呢啲農村生活幾正！我發現咗一啲嘢，真係好懷舊。大家，荔枝柴。透爐啊！煮飯真係好耐冇見過，真正嘅荔枝柴煮食，但係佢哋都有明火嘅。哇！仲有以前嘅竹籮，上面呢應該係蒜頭。以前呢啲人呢，呢啲屋呢。掛過，即係有人就嚟走都掛安在呢啲橫梁上邊，唔知而家有冇咧？而家見到係啲乜嘢？放大啲，嗱，要俾大家睇，係栗子樹啊！嗰個打滿咗都好多啊！第一次親眼見到，啲鵝係喺度放羊，喺度阻住我哋架車行。專業人士而家去真正去摘。嗯。兩大個膠囊，陣間唔知會摘到幾多啦。嗰幾隻嘢喺度隨便巴閉，你睇佢哋。佢仲喺度隨便巴閉。夜春夢，呢個係桂味啊！傻，咁近嘅桂味都唔影，又打雷啦！啱啱落完一陣雨又嚟啦。嚟，喂，搬啦！兩個喺度扮。起身啊！咩扮啊？好辛苦㗎。係咯。有幾咁辛苦啊？你兩個嗰籮嘢，一個人都拎得到啦。係啊，唔得㗎。
阿嫂過嚟喎。佢有冇嚟過啊？你睇有兩個雞手鴨腳都唔係搬運工人嚟嘅。坐低先。啊，閂好道門啊，唔好走我啊！做翻啲。啊！嚟啊！好，跟住等我去修剪。哇！啲男知有幾多斤？陣間叫你讀出嚟。梗係去嗰邊慢慢坐低修剪啦。私人仲落水。你唔可以咁樣搣㗎，個釘㗎，爛㗎。係啊，你唔可以整死係啊，你係咪專業㗎？啊，係啦。係。個個都好忙。叫什麼果啊？叫窿窿啷啷果。係啦。對。飽啊！你飽啊？Say hi。嗨，你好。好乖啊，兩個小朋友。你阿姨好，係啦。你叫什麼名字啊？我叫王凤林。他呢？他若不是叫我叫黄凤琪，我弟叫。你叫什麼名字啊？他叫小朋友。王鳳林，他叫王鳳林。你說。王鳳林。說。我姐。師傅，你喺度整咩啊？嗰度，而家修剪呢啲，陣間攞出去門口嗰個地攤度賣。嗰度有得賣咩？有。呢個方圓百里都好似冇過一個人喎。一陣間好多人揸車過嚟。喂，呢個師傅，我叫你摘荔枝，你走去度荔枝，你走去食荔枝。冇錯，我哋試下呢個叫咩啊？桂枝啊？呢個桂味。桂味。點啊？呢個桂味個味道點啊？未試啊，第一次。你有冇影呢啲相俾你嫂睇啊？唔使俾佢睇㗎啦！哇！呢個農家村姑，呢個農家村姑。2件，每件10斤嘛。對啊。下單時候會這樣下的。順豐速遞，乾貨它是可以走子母件，諗住去雲南。我要怎麼下？一個單是一件貨，那怎麼走啊？走飛機啊，不是，我怎麼走這個賬？走這樣，就是說你只要說是你寄一箱，乖一點。啊，呢自己種嘅花生啊。那怎麼搞啊？自己種嘅好香，你這樣走一個，好有花生味啊！這兩個賬我不用下，我只要1下。掘咗一大袋。